根据渔护署的资料，平均每日有接近30只狗狗被人道毁灭，它们大部分都是健健康康、友善可爱，有一部分是在山边自由生活的狗狗。多年以来，关注动物权益的朋友都反对这种这么残忍的做法。最近渔护署终于就 TNVR， 即是捕捉、绝育、注射、放回，简称绝育放回，进行咨询，希望藉此减少将狗狗人道毁灭。由于现在的法例是不容许义工帮流浪狗做绝育放回，搞到很多义工出完钱出完力，还要被渔护署告，真的很不公道的。咁其實都係有一隻狗，咁佢叫迪迪嘅，咁佢喺嗰度嗰條村咧生活咗都有成七八年嘅，咁同嗰度啲村民其實佢哋都生活得即係好好嘅，大家都和諧共處咁樣樣。雖然佢唔屬於任何一個主人，但其實都係屬於即係你可唔可以話屬於村狗喺個即係社區入邊咁樣樣。咁後來我幫佢做咗絕育嘅，係啦。咁再後期，因為我都知道個法例嗰個問題就係如果。雖然他在這條村那裡生活啦，跟那些人和諧共處，但因為他沒有晶片，就是說沒有屬於任何一個主人，如果有一天可能不小心被人投訴，或者被護署的捉狗隊經過，他就有機會就這樣被人捉了。大家都知道如果捉了之後四天沒有人認領，迪迪其實是死路一條的，所以我就很擔心，為了保護他，我就決定幫他帶他去拿這個晶片，有個狗牌這樣。但有一天他散步的時候呢，就被護署的捉狗人即捉狗隊經過啦，就捉了他的，所以我就即刻因為有我的名字在那裡，我即刻去贖他咯。其實即我去贖他的時候已經給了一些俗稱的贖金的，即可能是那些拘留費啊，或者因為第二天他才給我去贖的，收了住宿費700多元。我初初都以為即係件事就平息了，因為我都同佢解釋了，咁佢一隻村狗亦都唔係因為咬人之類此類。咁但過了半年之後，佢就出了個告票，就告發我啦，即係告我啦，就話因為我是隻狗的即係登記人，咁但係隻狗喺冇加以看管之後喺公眾地方出現，咁所以就要即係控告我咯。咁最後。因為是我的晶片嘛，那個法律其實是沒有人情可言的嘛，就算他知道背後的 story， 他都不會去考慮的嘛，那最後 就罪成咯，那都罰了成2000多元。義工除了有被檢控的風險，亦都受到部分市民的壓力，他們認為在社區生活的狗狗會弄污糟的地方，影響到他們生活。根據非牟利獸醫麥志成在黃大仙一帶的觀察，實施了絕育放回之後，市民的投訴明顯減少了。我有兩個指標我可以講出來的。第一個就是的而且確在過去的一年裏面，無論由居民講的翻出來的數據，加上區議會講的數據，他們說關於流浪狗隻的投訴是少了很多。以前就很簡單的，一定是會有流浪狗出現就第一時間打給漁護署，漁護署坦白說他都不會給面子我的，如果有狗去到出咗嚟嘅話咧，佢都係要去出去捉狗嘅。嗱，咁到過去嗰兩年裏邊咧，我諗漁護處出去上去先生捉狗嘅數字咧，個數次數咧，根據漁護處講咧，就係零次嘅。因為點解咧？你佢哋都係有投訴先捉狗嘅啫。政府你會真係好得閒咩？咁所以呢樣嘢係真係少咗好多嘅。咁但係至於係咪真係零次數咧，我真係唔知啦。咁另一樣嘢我想講嘅指標就係咧，憑肉眼見，我諗你哋而家行去十黃大仙區咧，喺竹園北區啦，同埋慈正村個區咧，啲狗咧係冇落嚟山下邊嘅，以前係落咗嚟嘅，以前係喺區裏面活動嘅，咁而家咧喺區裏邊咧係冇狗活動嘅。因為我都聽過有啲街坊咧，佢就即係覺得如果你將啲狗絕育之後放回咧，咁佢哋覺得嘈啊，即係有啲唔係個個都好真係樂意同啲狗啊貓啊咁樣嚇做鄰居噶嘛，咁所以佢哋會俾啲壓力啲區議員嘅，咁所以咧即係我又唔係完全明白政府都係有遇到一啲阻力。咁所以點解今次我哋咧就唔係減曬佢800,000，我哋就減佢一半咧？就因為我哋計過啦，即係舊年就我哋叫狗死一生啊嘛，即係佢殺九隻先至有一隻咧係可以逃出生天俾人領養嘅。咁我哋話嗱，如果
你真係我又唔係話完全誒死有一邊頸啦，即係我覺得你都做嗰啲嘢，咁我哋就減你一半，咁就希望咧變成即係唔好九死一生啦，五死五生得唔得咧？咁我就咁樣發言嘅嗰日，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立場啦。我其實喺立法會咧就多次發言咧，我都有引述聖雄甘地嘅説話啊。咁啊，甘地咧就話：你如果斷定一個國家是否文明啊，佢係唔係有一個高水平嘅質素咧？你要睇下佢點對待啲動物就知㗎啦。咁就我相信呢個都係一個幾真嘅一句説話啦。即係如果你係唔可以同啲動物係和平共處啊，大家可以係做朋友咁樣互動嘅咧，你嗰個地方文明極水平高極有限。咁嗱，我都覺得而家根據翻狂犬病條例，我哋咁樣唔幫只狗落晶片，放翻出去咁去控告我哋，咁呢樣嘢係對我哋做動物福利最大嘅阻嚇同埋嘅困難啦，嗰個嘅障礙。咁好明顯呢樣嘢係完全冇不必要，啲政府咁做不必要嘅。我覺得 worst come to worst 係點咧？就係即係我覺得其實政府可以做一個嘅讓步係點咧？我哋有我哋做，佢哋有佢哋做。我又唔需要要求政府要配合到話 ，OK， 我就由一開始全港十八區全部都 TNVR 咁樣。咁你唔肯嘅唔緊要，你要有投訴，要捉狗，要去殺，我阻唔到你，因為呢個係你嘅政策。咁但係我做緊我呢樣嘢，點解要碌要拉我哋咧？咁香港有幾廿年冇狂犬病，點解仲要拉我哋咧？同埋如果根據翻我自己我自己咁諗啊，根據翻香港嘅防止虐待動物嗰個嘅條法例咧，我哋如果唔做嘢，唔做任何嘢而令到動物受苦，其實都係犯法嘅。只要政府你選擇唔去執行一條咁過時同埋咁唔合理嘅法例，咁就已經冇事噶啦。就咁簡單啫嘛，即係你點解要執行條咁嘅法例先？我當你有呢條法例，我唔去 challenge 你啦。但係你可唔可以有啲人情味去唔執行呢條法例咧？係冇必要執行呢條法例噶嘛。狗隻同人類群居生活已經有上千年嘅歷史。但是香港的管理主義過度發展，再加上對於尊重動物生命的教育不足，令到大量的動物死於無辜，最後只會令到人類和動物的關係越來越遠。